擺喺邊啲第二嗰度啊？即係成個規劃係點樣？咁於是咧，建築物咧就即係建築呢個工序咧，就同一啲即係宏觀嘅規劃咧係拉上一個關係。咁香港將會即係做一個即係遲啲會好巴閉，但係大吹大擂嘅就係叫零碳建築啦。咩叫零碳建築呢？就係、即係會做一個 model 出嚟，整一嚿嘢。嗱，呢嚿嘢咧就係、零排碳嘅，哇，好犀利啊！香港都有啦咁樣。咁其實呢啲咁嘅零碳建築咧，喺倫敦有啦，好似喺深圳都有，大家翻去深圳揾下。新加坡又有。咁香港就遲起步起咗呢個零碳建築啦，咁咧就係即係要好威，即係嗰個起步點咧就係我哋要威過曬，即係全世界最先進嘅零碳嘅，即係我哋真係做到即係好零碳嘅咁樣嚇。而且咧就係即係因為好多啲零碳建築咧，其實擺到咧就得個擺，聽講倫敦個擺到一年都冇人去睇咁樣。咁香港嘅零碳建築又會搞導賞團，有啲細路仔去睇啊，哇，要環保啊，成啊咁。咁就會用1.7亿咧，就起喺 mega box 後面，有笪地咧，而家就做緊建造業訓練嘅，會鏟咗佢，咁啊上面種草啊，整一個零碳建築，即係有啲似而家嗰啲大汽車公司嗰啲概念車啊，咩環保概念車，即係話明係一個概念，即係唔係真嘅啦嚇。呢個概念能夠實踐到幾多都唔知啦咁樣。咁呢個就會起喺度，然後即係佢即係建築界咧都要面對呢啲嘢，即係佢都係要面對一個環保嘅問題，即係規劃嘅問題。咁另外一嚿咧，就建造業議會以外，仲有一個叫綠色建造議會，就係、是、又係發展局領導嘅，就係、是、要搞啲綠色嘅嘢啦，要起樓起得綠色啲啦咁樣。咁呢個議會咧，即係起好似2009年搞出嚟。但係好氹鋸嘅，因為佢搞出嚟咧，又要即係政府領導又要扮業界支持，咁於是咧就係要求即係呼籲啦啲資本家加入去做會員，譬如啲乜乜商會或者建築商咁啦。咁但係而家個效果麻麻地，佢得20几个單位加入去，咁依家20几个單位即係俾會費咧，俾得都唔係好多。咁就報告出嚟咧，話都寸步難行啊咁樣啊。呼籲大家多啲加入啦，咁但係資本家就唔會中意即係揾石頭揼自己嘅腳㗎，即係你走去搞綠色，咪即係揾自己嚟搞，即係多多限制啊咁樣。咁於是除咗起樓之外咧，規劃等等都有問題。咁喺呢啲位咧就即係工會嗰方面咧可以做一啲嘢咧，就係、是、有啲好具體嘅嘢，譬如喺外國有啲好差嘅例子，就係即係嗰個市區重建嘅時候咧，即係工會直頭同當地嘅街坊打交嘅。即係呢啲一啲舊嘅例子喺西方國家發生過，即係工會有啲即係去到好淨係睇眼前一啖飯嘅咧，就好似香港工聯會咁啦，即係刻畫出嚟咧，工人就係叫餓狗搶屎式嘅要求開工，即係譬如高鐵要起，咁啊工聯會就會戴曬頭盔企出嚟抗議，又話你哋班友仔反啲咩八十後反起高鐵咧，就阻住工人食飯。咁近排有個環評走咗出嚟啦，咁港珠澳大橋會遲啲上馬，唔係話環評會 lock 停咗嘅，因為其實港珠澳大橋係偷咗步，佢環評未做好就上咗馬，咁而家佢即係司法覆核咗，佢做翻環評基本上照開工，即係唔會話整停咗啊。咁但係工聯會又係餓狗搶屎嚟啦，話啊呢啲環評咧會影響70几项工程，咁跟住工人咧就會冇啖好食啦。咁呢啲數據嗰種誇張性係非常之犀利嘅。譬如簡單講，起高鐵係進行一個高科技嘅轉地工程咧，佢就用一部嗰啲大機喺個地嗰度轉，叫小龍女嗰啲機器。咁用嗰人咧就唔係好多嘅，即係連揸機嗰條友咧都係外勞嚟嘅，鬼佬工程師揸機咁跟住一路轉啊，咁啲工人就用預製件一路鞏固個隧道，預製件就大陸嚟嘅。但都唔係益本地工人，咁喺高鐵工程裏面用工人最多咧，其實係起車站。咁你高鐵嗰個車站你喺西九有個咁樣，咁其實行內嘅工人咧係知乜事嘅，即係唔係真係唔起高鐵就冇飯食咧咁樣。咁於是喺我哋職工盟呢邊嘅工會咧，就係即係會有另外一個思維，就係話即係我哋要一個有益民生嘅一種建築。
我哋唔要一個即係要拆毀菜園村同埋即係整個車站喺度，淨係益嗰啲有錢人嘅一個車站。咁我哋係要求慳，即係將個工程啊斬半個站就起喺錦上路，然後慳出嚟嘅錢就係喺居屋同公屋啊。即係當然而家話起居屋都可能會搞旺咗個炒市啦咁樣，即係呢個再講啦。即係起一啲公營嘅房屋，因為起樓咧係最用工人最多嘅，但係其實香港而家起公營房屋咧都係爭啲嘅，因為用預製件啊，喺大陸一件件整好，然後一車車運過嚟砌 LEGO 咁砌上去。咁但係砌 LEGO 都好啊，即係總用到多啲嘅工人啊。咁呢個有利民生嘅就唔係起嗰啲豪宅啊咁樣，咁喺呢啲於是喺規劃嗰個咧，變咗工人都有一個位橫，即係踩咗直腳落去。譬如近排講環評嗰個問題，咁工會裏面都有討論咁樣。咁譬如嗰陣時菜園村要圍鐵絲網啊，要成啊，咁我哋工會都有工人落去幫手。即係其實嗰個思維就係話個行業會轉變是一定的，因為即全世界的潮流講緊面對緊嗰個全球氣候變化咧，即係建築業一定是受好大衝擊嘅。咁即係唔可以用一個保守的思維，即係因為我狗搶市式嘅，邊度有工程我就湧埋，一定要做，唔係咁樣。整個行業轉變咧係要有工人自己都去即主動去諗翻，因為即每一個工人最後都是普通的無產階級人民嚟。即係整個地球有事，或者即係俾資本家無限咁剝削咧，最後你作為一個工人，即係普通嘅工人，自己都要受嗰個苦果。咁所以喺即係規劃嗰度咧，開始有啲角色就係，但係要再踩多一步咧，就係要即係更加多嘅工人去醒覺嘅。咁我哋工會裏邊咧，暫時就係即係啲工會領導就個意識就好勁嘅。即係勁到嗰陣時反高鐵嘅時候咧，第一班衝埋去，即係衝上禮賓府同警察搶鐵馬嗰啲咧，係我哋工會啲人嚟，即係個戴曬頭盔、著曬制服去搶鐵馬，嚇到啲警察死嘅咁樣。咁但係即係大多數嘅工人咧，就仲係即係未去到咁嘅意識嘅。咁但係亦都唔使太悲觀，因為嗰陣時高鐵即係天主教政治和平委員會係做過一個即係電話訪問，即係測到個主流民意咧就一半一半。咁我哋又即係用一個好中立嘅問題去訪問我哋嘅工會會員咧，咁發覺係同主流民意好接近嘅，又係一半一半，即係工人唔會好似工聯會咁刻劃係即係我狗搶市式嘅要求嘅工作。咁喺呢啲位即係我覺得唔使太悲觀啦。咁但係即係仲需要。即係更加多嘅勞工工作，或者其他嘅團體嘅支持同埋連結啊，咁令到即係工人對規劃嗰度可以做更加多嘢。喂，我有一條問題，同埋有啲思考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條問題其實想問阿恆，因為我唔係好熟經濟啲嘢咧。咁跟住你咪話，如果提高嗰個地得税或者進行呢個累進利得税咧，可能會加強呢個政府對財政嘅依賴嘅。咁我好簡單咁問，我有呢個問題思考唔到就係，譬如啲錢咧，如果唔係政府透過税收收到啲財團，其實都係喺一個財團嘅口袋裏面噶嘛。咁其實咁，我而家透過個税收制度去將佢口袋裏面啲錢攞咗擺去政府，咁呢個其實即係可能係多咗依賴，但係其實嗰個多咗嘅依賴係咪又係可唔可以理解成依賴？可唔可以另一個講法就係即係唔係理解成一種依賴嘅，而係理解成一個政府可能開拓咗多啲資源嘅一個渠道，同埋係一個政府去再分配嘅角色加強咗咁樣樣。即係我即係想知多少少依賴嗰個體驗或者嗰個負面情況喺邊咯。咁另外就係。我諗起即係聽完今日兩個講者講之後咧，我諗起譬如頭先可能我哋由一開始都講話個工作坊其實唔係純粹想知性上面知多啲嘢噶嘛，其實都想真係喺香港社會運動裏面推動多啲關於反地產霸權嘅運動啊，或者一啲嘅行動啊、論述等等。咁我頭先兩個講者都有講，其實其中兩個方向嘅出路，一個就可能係一次分配，即係收入分配裏面進行一啲嘅推動改革啦；另一個就可能二次分配，即係啲社會福利啊、税收方面去改革。
咁譬如我哋第一次咧，佢都有講話，其實資本家係透過喺工作場所同埋居住環境，即係啲房屋裏面去剝削我哋噶嘛。咁其實我就諗，其實都吻合我哋即係之前所講嘅。譬如我哋話，我哋如果一次分配裏面要進行一啲反抗同抗爭，其實就係我哋要支持多少少就係工人嘅權益同埋嘅收入分配提升。咁呢個一方面就係會令到工人可能喺購買力上面會增加啦。另外一方面就係可能去翻阿恆頭先講，就係話我哋可以令到我哋嘅税收唔咁依賴，即係蘇科咁依賴個財團。咁所以可能我哋一方面就係要支持一啲工人嘅抗爭，工人嘅一啲嘅鬥爭咁樣樣。咁而另外一方面就可能關於頭先講第二次分配嗰度，譬如如果理論上我哋睇咧，譬如頭先睇嗰個咁樣嘅圖咧，譬如銷售圖銷售嗰部分就係我哋涉及就係話，即可能有一啲資產增值税啦，即可能有啲人生產嘅即買一層樓，跟住我哋可能有啲嘢去收佢税咁樣。咁跟住利得税啦，係啦，咁跟住類似呢啲，咁我覺得呢個理論上嘅，咁但係具體分析，譬如話而家嘅社會形勢。而家個社會發展，我哋具體要提出啲咩訴求呢？我覺得可能需要大家再去對而家個社會多啲分析同埋配合嘅。咁可能今日未必處理到呢個問題，因為我估可能時間都有限。但我哋其實嚟緊都諗住，可能就係會聚翻一啲有興趣嘅朋友一齊去傾翻喺而家個社會形勢之下，究竟有啲咩嘢具體嘅工作我哋可以推動反呢個地產霸權呢？譬如話嚟緊政府而家放風，可能施政報告話會推出居屋嘅，咁究竟我哋贊唔贊成居屋建設咧？定係我哋贊成其實要公屋咧？類似呢啲咁樣嘅嘢，其實我哋可以再譬如嚟緊，我哋都想7月9日下個禮拜六咧，可以喺翻呢度2點鐘，就大家一齊傾翻喺具體嘅社會形勢之下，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咁樣樣。咁就係咯，希望大家到時都可以嚟翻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大概一啲諗法咁樣。咁另外就阿恆可能睇一睇。我都想補，即係喺阿 Eileen 嗰度咧，即係補充。